外籍人士喎，你哇好勁喎，好勁喎，我個腦轉唔到喎，而家直頭，我係英文叻啊，定係你嘅中文勁？佢其實講下日文嘅啫，咁你係咪流利㗎？你係 fluent 嘅，你完全聽得明我㗎嘛？咩？我還好呢個，咁你頭先聽到幾多 percent 啊？大約100%你識唔識啲四字成語啊？咁樣？哦，即係扮添啊！你好似扮鬼喎！你喺邊度？你本身係印度係嘛？呢兩個名係咪都好長㗎？咁樣？我哋要諗一諗先㗎，我個名26隻字咯，計下先咁樣。真係差唔多。係啊，喂！咁你讀出嚟聽下咁樣。我全名係 Just Gone Sing Johan。哦，你嗰個咩啊 ？Justin Timberlake。Just Gone Sing Johan。啲人哋係叫佢 Just 啊嘛就。喺香港叫 Matthew。我明白。你寫嗰陣時咪好嘥時間嗰個，因為計鐘啊嘛嗰度都。哇！呢個翻工去印度人屋企，翻到屋企成陣味，哇！好衰啊你，唔咖喱仲要。嘢咁係邊個啊？呢個？我諗有印度人睇。同一行添㗎咯，因為你係做地產嘅，所以你言語治療，教人點樣講，跟住你會教啲咩㗎？會教好大陣味，手語啊！我手語啊！你教手語嘅，揞住。